一些事，一些情，一些好音樂。像國防備戰，朝早去到夜晚，在愛情路裏偷生要最耀眼。為你存活過，推出指南，我已經在世間個個頌讚。苦心扮廚藝專家，影相角度全優雅，下定決心全進化，全程有我，仍叫你驚訝。記住求個心安，記住談吐衣裝，讚頌隨便講，要善意撒謊。記住常懷開朗，記住常學湯問暖噓寒，情深一吻偶然端莊。晚安，靜靜去講，還要把你一再望。寒流日子我成暖身溫床，求全是有法平衡苦覺，愛情長路的答案。紙巾半韓劇一打，搶飛網上我稱霸，日夜放閃完美化，求活意志微細裏雕花。記住求個心安，記住談吐衣裝，讚頌隨便講，要善意撒謊。記住常懷開朗，記住常學湯問暖噓寒，情深一吻偶然端莊。晚安，靜靜去講，還要把你一再望。寒流日子我成暖身溫床，求全是有法平衡苦覺，愛情長路的答案。愛情求個心安，愛情求個擔當，讚頌隨便講，切忌太觀看，庇護長期開放，片段如戲飛，好好收藏，情深一吻偶然蒼狂，盼望為你建構樂園不放浪，對着你打開祝福錦囊，變做你心海一線亮光，每步尋覓針細看。Ladies and gentlemen， 而家等我為大家介紹牛肉丸中嘅頂流強佬牛肉丸，真材實料，啖啖肉彈到飛起啊！哎呀，飛咗去月球添。點解咁彈？因為澱粉比例少過1%，一啖咬落去，滿滿嘅肉香充滿你成個口腔啊！無論點整都咁好食。一些事一些情，強佬牛肉丸。OK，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咁啊，又到禮拜四啦，禮拜四晚咧10點鐘就係我哋一些事一些情嘅直播啦，咁啊，坐喺直播室裏邊咧，當然啦，就有阿芝嘅，俾掌聲，當然仲有 Hugo 嘅，歡迎 ，OK， 係啦，咁啊，歡迎咧，大家同我哋一齊咧就傾傾偈偈啦。呢位 friend 啊，Hugo 啊，思婷合唔合格？麻麻地啦嚇，大家睇嚟都唔係好支持佢。睇大家比嘅，係啦，分數啊，冇錯啦。咁啊，從今晚嘅呢個成績嚟講咧，大家都唔係好支持喎。咁啊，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咧，一些事一些情咧，我同阿志只不過係節目小助理啫嘛，係咪先嚇？咁啊，決定權咧
都揸喺大家嘅手上咁啊，所以咧大家咧就支持佢嘅，中意佢嘅，咁啊大家咧就係要顯示出你對佢嘅支持，係啊，咁啊點樣支持法咧？當然買，係冇錯啦，唔使講嘅呢啲啊。阿芝啊，點啊？你嗰啲中國隊贏波嗰啲，一言難盡啊！唉，真係，阿芝，嗱，其實真係俾你估係合理嘅，真係。點解咧？聚埋一邊啊嘛，就對面係嘛？係啊，聚埋一邊就對面啊嘛，好合理噶嘛呢個係。喂，阿芝啊，我發現呢2年咧，你真係估呢啲足球比賽咧，基本上真係冇乜成就噶喎。係咯，點解啦嚇？係啊，小助理拎咗呢個入嚟喎嚇。好先。係啦，咁啊，我哋咧每年咧，我哋呢個清明嗰時咧嚇，咁啊清明梗係拜山啦，係咪先嚇？咁啊清明之前咧呢段時間咧，咁我哋咧都會推出我哋嘅紅酒祖先價嘅，咁啊嚇，同祖先一齊暢飲咁啊，係啦，咁啊飲多2杯咁係嘛？係啦，今晚咧就上我哋一些事一些情嘅呢個 APP 啦，上我哋一些事一些情嘅微信小程序啦，同埋上我哋一些事一些情嘅官網啦嚇，呢3個平台啊，唔包括你而家睇緊直播嘅平台啊，你而家抖音啊、微信視頻號都冇嘅，咁啊要享受我哋嘅祖先價，就要上我哋一些事一些情嘅 APP， 我哋一些事一些情嘅微信小程序咧，先至會有呢個祖先價嘅。祖先價都好簡單啦嚇，同祖先講嘢咧就係同祖先講嘢都係一句起2句止係嘛，係啦，都係言簡意賅嘅，咁啊有咩留翻拜山再講，咁啊所以咧同祖先咧就講落好簡單。嗱，呢個活動點玩咧？同祖先可以講啦，全場葡萄酒買3免1，買3免1，即係買3支就1支咧就唔使俾錢嘅，咁啊就係咁簡單啦嚇。我諗祖先一定明㗎啦嚇，咁啊祖先明大家都明啦嚇。嗰日咧我個朋友咧就問我話好得意，佢話咧就佢女朋友咧就係開始咧就係佢屋企咧就開始接納佢啦，咁我話你點樣睇得出嚟接納嘅咧？咁咁佢話咧事關咧就清明去拜山啊，即係溜佢去，溜埋佢一齊去，係啦，咁啊即係女家嘅呢個祖先啦，拜祖先就溜埋咧，我呢個 friend 一齊去，佢會唔會之前申請咗好多次冇被批准啊？我都同你一樣咁嘅疑問，我都問佢，喂，係咪你之前下巴輕輕咁樣啊？話一齊啦咁樣啊？我話你行街咩一齊係咪先咁啊？佢話唔係啊，佢話咧無啦啦。就係咧嗰日咧，我女朋友咧就同我講話，我老豆話佢哋正清嗰日拜，咁咧就嗌埋你一齊去喎，咁啊，咁我話你實情係你想去定唔想去咧？係咪先？係咯，呢個好緊要噶嘛，係咪先嗱？咁啊，佢話咧其實咧就佢話其實又冇話想唔想去嘅，去下都得嘅。咁我話如果咁你咪去咯。但係咧我諗到一樣嘢喎，我哋諗咩啊？咁啊，佢話咧就係嗱點稱呼咧？即係心中默念嗰下，可能係啊！佢話你品神啊，你入廟拜神，你真係稱呼嗱咩？去到咩寺啊？去到咩廟啊？你拜神啊？你就邊個保佑啊？咁樣啊嘛，係咪先咁啊？咁啊喂，大佬佢祖先咁啊，我心裏邊唔同佢祖先噏2句咁樣，好似又係啊白嚟啊嘛，係啊！咁啊如果噏嘅話，你又叫佢咩好咧？咁啊咁我話你通常你叫你女朋友嘅爸爸媽媽點叫啊？佢都話叫叔叔阿姨嘅，啱啊，係啦，係啊，咁啊叔叔阿姨，咁叔叔阿姨嗰個又唔係叔叔阿姨嘅爸爸媽媽喎。如果係叔叔阿姨嘅爸爸媽媽，咁就話即係阿爺啊咩好，嗰個真係祖先嚟嘅喎，即係。係啊。跟住我問我，我幫你問個人啦，我問阿芝，阿芝一定知嘅呢啲，咁嘅咩？咁咪阿邊個祖先咯？係啊，女朋友就阿 Vivian 祖先啊，係啊，咁都係咁噶啦，係咪先？個祖先知唔知個孫女叫 Vivian 咧？中文名知嘅，祖先咩都知嘅。係，哇，真係咁啦，係咪先？好啊，多片心意啦，係咪先？我轉達俾佢咯喎。係。哇，咁啊，我覺得就穩陣關鍵。係啦，穩陣。哇，知你好穩陣，我聽講最近。我係點穩陣啊？我點穩陣法？好穩陣，係嘛？呢方面先，嗱，梗係方方面面都穩陣啦，你係一個穩陣嘅男人嚟噶嘛？聽下先。喂，嗰日我咧就去咗呢個海樂石。海樂石，跟住咧，你去咗啊？我去咗。哇，得喎！我着埋泳褲游水啊！咁大 party， 係你先有資格參加。你知唔知嗰度上邊天台個泳池？我知，我唔係同你講，我去過，我參觀過一輪㗎啦，我去過一次嘅。係啊。咁有佢哋竟然冇安排比基尼小姐姐同你一齊暢泳啊？
即係當時即係前兩個星期天氣仲係呢個星期熱啫嘛，係前兩個星期仲係凍嘅。佢話佢俾嗰個期望我㗎，希望嚟緊嘅夏天，嚟緊嘅夏天，泳池拍嗱得唔得？呢個場得唔得？我得，關鍵仲要睇人㗎，你放心啊！佢咁樣答我啊，佢真係咁答我啊！嗰陣天氣仲係凍凍地。如果我啊，真係唔理啊，我唔理啊，冬泳一鍛鍊下身體有咩事啫？係咪先？不懼嚴寒喎你，咁啊，跟住咧就我喺度好歡啊，係跟住咧 DJ 打電話，係跟住榮少咧榮少咧就 call 我，榮少 call 我咁啊，喂，我唔得喎，我搞緊呢個貴州醬香型神秘液體局喎，係跟住咧一夜無話啦，我喺嗰邊歡啊嚇，咁啊到第二日晏晝啦，我突然間醒起，佢琴晚歡成點咧咁啊？係點嘅咧？係啦，我啊問咗佢，哇！你大家聽一聽榮少啊，大家聽聽榮少講乜嘢啊？榮少呢個人真係。榮少人真係一個好人啊！真係好人，成日鬧我真係煩。嗱，大家聽下榮少講咩啦嚇？智叔尋晚贏啦，尋晚智叔第二場加入，第二場再轉第三場，去到呢個 Coco XO 嗰個星橋嘅露天酒吧，跟住玩分組小組長遊戲，跟住然後智叔咧就猜情尋，就佢嗰 team 得2個人，咁我哋呢 team 有4個人，我哋諗住贏硬啦。潤 Q 佢投降輸一半，點知真係俾智叔反擊成功，絕地反擊喎，1抽4喎，贏到啊！哇，全場女冧到佢咩啊？喂，呢句點加落去？啲女嗱未完㗎，呢句點加落去嘅喂，明少，全場女冧你冧到咩咁啊？真係好，繼續。問啊，智叔出門口之前應該拜神拜得好重要。哇，幾鬼牛屎啊！真係。哇！真係1抽4喎，真係。重點係決勝局，最後一支名士半個鐘內解決，時間急任務重，跟住俾個絕地反擊，嗰下型啊嘛 ！Final 一 round， 哇！真係冇得報仇啊！呢下真係好辛苦啊！明少。於是我哋只好再約決戰呢個廣州天德之巔跟住然後睇下邊條水魚嚟啊！跟住咧，關鍵係佢最後撈我嚟喎。喂，大佬邊條水魚嚟？我嚟。唔係關鍵日子有神奇啊嘛，係咪？因為咧，我係同佢講咗嘅，有大嘢搞。係啊。咁喎。我透露咗啲風俾佢嘅。我透露咗啲風俾佢嘅，因為咧，我哋喺呢個天德之巔咧，我哋有嘢搞嘅。我哋有一個暫時咧呢個我哋賣關子啊。好啦，賣住關子先咁啊，咁啊當然好多形容詞都榮少加上去啊，全場啲女諗到咩咁？呢啲係加上去，呢啲係事實。哇！見到啊，抽4喎，冇辦法。好在呢位咩話？你以為一支夜場永動機個朵係流㗎？從來未當佢係流嘅。不過咧，即係細估唔到咁勁啫。咁啊，你話寫實咁啊？咁咯喎，心情朗。佢話10年啦，第一次聽直播。呢10年你走咗去邊啊？你啊？係咯，去咗邊度啊？係啦，唔緊要啊！而家周一、周4晚10點打後咧，都會有你睇緊嘅平台有我哋直播噶啦。係冇錯啦。即係咩話？志哥，哇！你有我當年嘅風範喎，冇你威啲啊！係阿志永遠嘅風範喺度。你點解變咗當年啊？你有你啊！真係啊！呢個 friend 話：喂，娛樂節目多咗播咁樣，係指你定指我哋咧？係咯，咁大家一齊啦，大家一齊，大家開心啊！大家開心咁啊！係咁啊！呢位 friend 話：相得可唔可以打個廣告揾個女朋友啊？哈哈哈咁啊！係啦，咁講到我哋廣告咧，我哋咧都要盡調嘅，盡職調查嘅，即係唔係話所有嘅公司啦，所有嘅機構咧嚟我哋呢度賣廣告咧，我哋咧都會接受嘅。我哋唔係話見錢眼開嗰啲人嚇，不過見錢我哋有底線㗎啦。係我哋唔係見錢眼開，不過我哋見錢開眼。係咁啊，下個禮拜啦，應該有呢個新嘅呢個廣告客戶咧就出現啦，咁啊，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多謝大家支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啊。係咁啊，大奶牛咧就問啦，咁啊，相弟啊，冠名正點報時有咩申請啊？咁啊，將你公司嘅資料啦，你嘅機構嘅資料啦 ，send 嚟我哋呢個充滿
電子嘅，真係好鬼難讀，充滿感情嘅電子郵箱啊 loveq@loveq.cn 嚇 loveq@loveq.cn 嘅咁啊，咁我哋呢段時間咧都收到好多機構啦，咁啊有律師事務所啦，咁啊律師樓啦，咁啊有一啲嘅消費嘅品牌啦，都有啲嘅醫療機構嘅啊，都同我哋而家傾緊嘅，但係咧我哋咧就而家咧進行緊一個調查咁啊，希望咧我哋咧可以咧真係喺我哋呢度賣廣告嘅機構咧佢真係咧實至名歸，係值得我哋幫佢哋宣傳嘅係啦，咁啊當然歡迎啦，更多啊，我哋啲 friend 嘅優質客戶啊，係冇錯啦。其實咧廣告咧我哋唔會話即係話嫌多嘅咁啊如果係即係我哋見縫插針啫嘛，係冇錯啦，我哋係廣告中間見縫插針，同大家傾兩句都冇問題，都冇問題。歡迎大家咁啊！呢位 friend 話點解 Hugo 唔肯露面？唔係唔肯，即係有啲嘢咧，有啲嘢你又唔中意做，咁你又冇揀逼人做啊嘛，就係咁咯。咁嗱，我相信每個人都有啲唔中意做嘅事嘅咁啊好少好似阿志咁嘅咩都中意嘅，係咪啊？咩都中意嘅咩？你有冇啲唔中意做嘅事啊？大把啦，係嘛？你講嚟聽下，你嗱唔中意做壞事咯。唔係咩？一到黑做好事，係啊！華少路係咁扶阿婆過馬路啊，好似有好多種噶嘛。你真係一定扶阿婆過馬路真係好事嘅咩？你真係。喂，其實咧有個疑問㗎，點解大家都中意扶阿婆過馬路啊？啲阿公咁點算啊？即係大家默認咗阿公係行得走得嘅話，係過馬路係冇問題嘅嘛。唔做壞事得唔得？相當於咁啊，二多嗱，其實咧好事同壞事咧，事關自己嘅標準嘅啫，一定係，冇錯啦，咁啊，係啊，你覺得唔係壞事就唔係啦。呢啲 friend 話，哇，可能咧啲阿公啊死要面啊，幾大都自己過啊。因為咩啊？可能啲阿公唔過馬路，一般都坐榕樹頭。阿公咁倔強嘅咩？死要面幾大？好硬頸啊！幾大都要自己過啊！唉，係啦，咁啊，其實咧 Hugo 咧阿志咧生成點嘅樣咧，其實並唔重要噶，咁啊重要係咧，我哋大家一齊咧，我哋每個星期咧就喺約定嘅時間裏邊咧一齊傾下偈啊，咁啊吹下水啊，跟住然之後咧就係22年咧就咁樣就過去咗啦嚇。呢位 friend 話：喂，唔係㗎，啲阿公咧中意坐電動輪椅㗎，咁樣。唔過馬路啊嘛，揸車嘅啲阿公中意揸車嘅咁啊！嘿，呢位 friend 啊，正點報時廣告可以正式一啲，租一個會議室搞個公開投標。哇，又得喎，係啊，跟住阿志你嗰邊咧就揾啲馬嚟咁啊，係咁托價，哇！呢件事未做，我已經諗到點做啦，真係。咁咯噃，呢個咩？我見過佢哋啦，東山口淆底5人組好啦，你真係啊！係咁啊，呢位 friend 咧就話點睇山西大同訂婚案咁啊？係一個咩事嚟噶？好似話就訂咗婚啊，跟住咧就兩個人發生性行為，跟住女方好似告男方，就咁咯，違背婦女意願，可能係咁樣，係啊，但係應該未判嘅，好似話好似有件咁嘅事，唔知判咗未啦嚇。我就睇過立過下一開頭，後尾唔知點啦。咁即係冇，好似喺婚內，你知道違背呢個婦女意願。都唔啱啊，係咪先？都係好似有罪嘅喎。係啊。江律師又比較熟悉呢啲啦，咁啊喺呢方面比較了解啲律條啊。再嗰律師係合理嘅，係啊，佢了解合理嘅咁啊。咁我覺得都冇咩啦，等法律嘅判決啦。因為我唔知呢件事，所以我唔夠膽有咩睇法咯。呢啲真係要真係等判。係等判咁啊。呢位 friend 問你個裝修問題啊，你問阿志真係好得意啊！芝啊，橡木、原木色、櫻桃木同白蠟木嘅餐椅，你會點揀啊？即係應該係張台咧，
就係呢個橡木嘅原木色啦。咁跟住咧，櫻桃木同埋白蠟木嘅呢個餐椅，你會揀即係邊個嚟襯呢個餐台咧？我可能會揀櫻桃木啩，係嘛？可能係咯，係咯，即係因為櫻桃比即係喺你嘅。即係唔好話喺你啦，點啊？即係喺我哋日常都好似同女性有關啊嘛，係咪先？有櫻桃小嘴啊，咁啊係嘛？白蠟木同男性有關咩？唔通？梗係啦，嗱，木立啲啊嘛，男生我木立啲啊！我細路仔嗰時咧，我練舞嗰時咧，嗰支棍就係叫做白蠟杆。係嘛？係啊，即係一拍落地下，佢摁下嘅咁啊，嗰啲啊叫白蠟杆，就係咧少林棍法咧，全部係用嗰支棍嘅。咁嗰個咧就係應該係陽光啲嘅，係啊，男性化啲啊。櫻桃小嘴啊，咩兩顆櫻桃呢啲咧，同女性嘅形容詞咧就有關係嘅，係嘛？咁你揀咩咧？呢啲咁嘅嘢，梗係交俾你老婆揀噶啦，係嘛？萬一你揀佢唔中意啊，長期篤口篤鼻啊，劈又唔係，唔係，即係永遠咧呢啲事咧，你千祈唔好作主啊！自己唔好揸莊啊！冇錯啦，出去酒樓食飯咩凳冇啊？屋企嗰張你使乜咁計較咧？係嘛？咁啊！產於北緯37度、東經105度，全年日照超過3200小時，晝夜溫差最大20度以上，每50克少於190粒。營養成分更高嘅枸杞有一個專屬嘅名叫貢果，不過我哋廣東人都中意叫佢做一些事一些情貢果。係咁啊！呢位 friend 話呢個電視劇我都有睇喎嚇。最近個新劇叫《黃雀》，好好睇嚇。黃雀啊，黃雀咁啊。2004年廣州火車站為背景嘅題材，反扒電視劇，超級好睇啊！王浩信、郭京飛啊，飆演技咁啊！你有冇睇啊？我睇咗幾集，跟住而家央八播緊嘛。係啊。你覺得點啊？你先講啊。還好啦，但係佢成日一開始嗰段嘅就令到即係個時間軸啊，佢成日翻轉頭再翻去咁樣。咩1998啊，更加翻到去1994啊， 20幾咁樣，即係時間軸跳嚟跳去咧。唔係，我覺得唔係所有人都適應得到咯。我還好嚇，即係我覺得有品味啲嘅人咧，可能真係未必適應得到。即係佢跳嚟跳去，即係你要跟得到咁樣。佢係交代人物背後嘅故事，或者係呢個人物之前發生嘅故事。咪就係人物背後咯，佢點解會做賊？係咪先？原來佢細佬咁陰公嘅，俾父母遺棄嘅。咁啊，然之後咧，佢喺火車站度見到，跟住俾人打，跟住咧嗰個整錶佬救咗佢。跟住然之後咧，佢先會做賊，行上呢條不歸路咁啊！咁其實咧，我啊真係覺得呢部戲唔好睇喎。係咩？佢唔好睇邊咧？你覺得？成部戲都唔好睇，係嘛？係啊，作狀兩個字作狀就秦嵐有啲作狀啦。你唔覺得唔係成部戲嘅風格就作狀？即係包括你話一開始嗰個時間軸，係咪先？即係俾人一種好扮嘢嘅感覺啊！即係有時係冇咩咁嘅必要。係冇錯啦，咁樣係即係好作狀咯，同埋成部戲嘅呢個色彩顏色啊，我唔中意咯。但係佢係翻去嗰個時候嗰種色彩啦。你估04年我哋應該節目你開咗播啦，係嘛？嗰時大家係色盲啊，係咪先？係咪先？咁你嘅色彩，喂，我哋嘅生活都係多姿多彩噶嘛，係咪先？但係咧，我覺得咧，成部電視劇嘅調色係有問題嘅。一係就嗰個調色師或者個導演咧係色弱。一係咧就佢專登搞到咁樣，咁如果真係專登搞到成個色調係咁咧，咁我覺得咧呢個咧就更加印證咗我嗰兩個字嘅評價啦。點啊？作狀係嘛？或者係對嗰個時候嘅情況唔係太了解咁樣，多少少啦。唯一有個亮點嘅呢部戲，就係啲手機。即係有回憶殺啊！唔係啲手機咧係各種型號啊嘛，都係諾基亞多，係諾基亞多。佢而家揾得到嘅道具都係諾基亞啦，去到揾到嘅二手機都係諾基亞啦，咁啊，好似都有一個咧係摩托羅拉嘅一個中間圓，即係旋轉嘅，好似有嘅咁啊。咁我唯一亮點就係呢樣嘢啦。咁咯，當然王浩信都係一個亮點嚟嘅，我覺得 OK 嘅，我覺得 OK 嘅。咁啊，其他嘅咧就我覺得太作狀，即係而家
講到啲賊咧，個個都係逼上梁山啊，咁啊點解做賊啊？個人都有個人個苦衷嘅，係嘛？咁你唔睇下嗰啲俾人偷咗錢嗰啲，嗰啲仲慘啦。喂，你有冇俾人打過荷包？印象中好似冇，因為可能好少去火車站嗰邊。係啊，我可能你試過咩？喂大佬，我俾人打荷包，我俾人打過2次荷包。俾人打過3次荷包，2次成功，1次失敗。其中1次係同你有關嘅。係。你點樣同我有關咧？嗱，第一次咧就係點咧？第一次咧就喺我喺建設大馬路，咁啊以前咧建設大馬路咧東風路口咧係有一間咧就係補胎嘅，好似叫光頭佬嘅。咁啊然之後咧就我喺嗰度咧條胎有事啦，去補胎咁啊。咁咧我咧就個手袋咧就放咗個車尾箱。咁咧，我條士啤胎咧，當時唔知係點樣要從嗰個車尾箱攞出嚟嘅，咁啊，咁其實咧又有啲補胎仔喺度啦，又有我喺度啦，咁啊，咁成隻手袋係唔見咗嘅。咁樣成個袋唔見到啊！哇，嗰次傷咯，關鍵好多證件啊，錢啊冇幾多嘅啫，一個窮爸爸幾多錢關鍵咧好多證件啊，好多咩嗰啲銀行卡嗰啲乜嘢咯，亂七八糟嗰啲嘢啦。嗰次係第一次，嗰次唔係即係呢種唔叫喺你身上打嘅荷包啦，係咪先？喂，大佬，真係你咁多人睇住，後尾咧我諗下，會唔會係嗰幾個換胎仔其實係咯？我覺得有可能係佢哋。係啊，我覺得而家咧就第一。呢個社會咧有咗監控，第二咧有咗電子支付，啲扒手咧其實可能最憎就係呢個馬化騰噶啦，搞埋晒微信支付，身上全部唔帶錢咁樣，係嘛？點樣揞啦？係咪先？係啊，咁嗰次係一次嘅，咁啊第二次咧同你喺埋一齊嘅，係咩？係第二次咧，你咧就無啦啦同啲扒手夾埋，就我識都未識到一個，佢無啦啦喎，你真係。你第二次咧，你又無啦啦同啲扒手夾埋，就無啦啦咧就嗌咗我去濱江路嗰間月半灣食嘢，係咩？一間酒樓。哇！我真係冇咩印象。係濱江路嘅，係嘛？對住江嘅，喺路邊嘅，月半灣酒樓食飯。咁跟住咧，嗰輪咧就哼住月半灣行去啊！呢個名好記啊嘛。咁啊，嗰晚咧就坐大廳嘅。我哋係坐大廳。咁啊，我同你唔知仲有咩人噶啦。咁啊，肯定唔止我同你兩個嘅。咁仲有啲咩人？咁咧嗰輪咧，我又自己衰啊！我自己衰啊！我扮嘢。嗰輪咧，我係中意着西裝。係嘛？係咁啊，中意着西裝。咁你銀包，你配西裝係啲長嗰啲銀包嘛，就放喺呢個西裝嘅左邊嘅入邊個袋度啊嘛。係啊，咁好難揞到啊。係啦，你梗係平時又好難揞到啦。咁你同啲賊夾埋嗰日唔開冷氣，係咪先？咁啊，跟住我就除咗件西裝，我搭咗落張凳度。係結果咧，嗰幾個賊咧係分工合作嘅。就因為我哋坐大廳，個大廳上邊咧有部電視，嗰晚咧唔知我哋去睇波定乜嘢嘅，真係揾中國隊報銷。反正就成日要睇嗰部電視嘅。係啦，要睇嗰部電視嘅。即係中國隊累我唔見得銀包真係你點啦？點啊？係啦，咁啊睇個電視，跟住咧另外一張台有3個男人咧，就成日上去調嗰個電視。成日上去調嗰個電視轉台。係又話咩冇聲啊，又咩啊咁啊，咁你完全咧將我嘅所有吸引力咧都吸引咗喺佢整個電視嗰度，跟住咧埋單嗰時咧，我想揞荷包，哎呀，我即係將個西裝係搭喺張凳度啊嘛，個銀包插喺個西裝嘅入袋度內袋嗰度啊嘛，跟住一陣冇咗啦，就冇咗，就係嗰3個人做嘅，因為成個大廳咧其實得2張台嘅。你話啦，我有乜理由唔懷疑你係內鬼咧？我點懷疑咧？無啦啦走嗰度食飯，無啦啦點解走去？係咪我嬲你㗎嘛，大佬？一定係你嬲我，一定係你，因為嗰間餐廳我係唔知道有間咁嘅嘢㗎嘛，而且我呢個人咧好長情㗎嘛，你都知啦。我去開邊間餐廳啦，我一路咁去㗎嘛，係嘛？係啊，我點會？我哋嗰間餐廳冇印象喎，喂！我有印象我俾人打荷包我就冇印象，真係，咁啦喎，俾人打荷包慘啊！真係慘啊！真係慘啦！咁啊，大家有冇試過俾人打荷包啊？真係嚇。不過而家咧呢個年代咧，基本上就基本上冇乜機會啦，大家都電子支付啦，咁啊，咁啊偷都係偷手機嘅啫。係啦，呢個當年真係好多小偷嘅。05年咧，我2次差啲咧俾人偷咗部手機啊！係啊，我仲有一次咧喺呢個長壽路度，係咪長壽路嗰條？咁咧食嗰個豬肚麵，咁啊食完之後咧就行，咁跟住咧有個阿叔好好人，
佢話你銀包冇放喺後邊個袋啊！嗰日我着牛仔褲嘅，插喺後邊個袋。係牛仔褲，你梗係銀包放喺後邊會型噶嘛？你放喺前邊突咗一嚿出嚟，嘢出嚟，係啊，就唔型噶啦嘛。咁啊，放喺後邊。跟住阿叔話：呢度好多啲賊仔打荷包，你睇住啊！咁樣。跟住咧，我一揞住荷包，擰轉頭咧，有個後生咧就耷低頭咁扮冇嘢咁就走咗啦。哦，即係已經控到埋嚟。已經控到埋嚟。哦，可能嗰個阿叔啊特登提醒你嘅。係啊。唉，真係幾慘啊！哇，呢個 friend 就唔慘啦，呢個 friend 就開心啦嚇。點啊？佢話咧，老婆沖完涼，着住件吊帶向我瞄咗一眼。誒，唉，又有事發生啦！哇！呢個 friend 2006年逛街嗰陣咧，俾人偷手機啊，咁啊，係啦，查監控嗰陣嘅監控仲未有咁多嘅，係啊，嗰時真係冇咁多監控啊嘛，而家而家就天羅地網啦。而家如果個監控跟住你，可以數到你每日行幾多步啊，同你講清楚到。係咁啊，呢位 friend 話我曾經試過喺火車東站啊等公交，我部 N73啊，永遠的痛啊！我09年差啲俾人偷手機，我當時無意中放隻手去摸手機，摸到賊佬隻手喎，嚇到同個賊咧四目相對，真係嚇死啊！牽手成功仲有摸隻手嘅，兩個人手拖手落車，終成眷屬啊！改邪歸正啊！唉，呢個咩啊？公交車啊，俾人偷手機啊！嗰陣就係初中，哇！你初中你帶部手機啊，你真係犀利啊！你咁啊冇所謂啦，屋企有錢啊！呢個 friend 讀書嗰陣俾人偷單車偷得多。喂，嗰時啲單車基本上都唔係自己㗎啦，係嘛？咁點嚟㗎？嗱，我同你講真係㗎，我嗰時咧就係咁啊，唔知去邊度咧，出嚟，部單車唔見咗，哇！睇嚟睇去啊，都喺度甚至懷疑自己有冇揸單車出嚟咧咁啊？有冇踩落去？真係諗咗一輪嘅，有冇咧？有，哇！好快喎，突然間就冇咗嘅咁啊，跟住咧就即係好個心情好差啦咁啊，咁翻學校咧就同嗰個同學咧呻啊，第二日佢就頒咗部俾我啦，踩啊咁樣，咁犀利㗎？係啊，你都覺得同自己一部好似啊？你知唔知啊？我肯定知嗰部單車咧來歷不明嘅，但係問題咧。關鍵我失咗單車嗰晚咧，我又唔夠膽同屋企講，我唔敢同阿爸爸媽媽講，又打身㗎嘛，即係打唔打都好啦。咁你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係咪先？咁咧就，嗰時咧諗住過兩日先講啦，等件事攤凍啲先啦。咁啊，其實攤咪鬼凍啦，係咪啊？只要佢一人唔知啊，呢件事都係未攤凍啦，都係新鮮滾熱辣㗎啦。咁啊，但係唔知點解細路仔係咁諗，咁啊，諗住拖都係拖。第二日咧有部單車嚟啦。咁啊搞掂啦，就唔使講啦呢件事，搞掂，搞掂啦，過咗去係嘛？呢有個朋友新買手機，當年坐車坐喺窗邊，俾人跳起身搶咗，係啊，嗰陣咧好中意搶金鏈啊，成咧，如果你即係坐公共汽車咧，嗰時公共汽車咧係冇呢個空調噶嘛，大家打開個窗，係夏天打開個窗噶嘛，如果你帶啲金耳環啊、金鏈啊嗰啲咧，你突然間有出邊有個人咧塞緊車嘅時候跳起身咧搶咧，你真係冇仇報，追都冇得追啊！呢係俾人打荷包冇可能啦，即係有少少錢我都放喺個底褲入邊，仲要有拉鏈嗰款底褲啊！哇，喂，你穩陣喎，唔驚夾親啲毛毛咩？你穩陣啊！次次啊，即係只要有人打荷包，可以打到嗰度，一拉鏈佢都會痛噶，即刻警醒！哎呀，夾親啊！瞓着都偷你唔到啊！真係。好嘢啊，咁啊！呢位 friend 04年咧坐巴士見到有人喺度打荷包，我叫咗一聲啊，結果落車之後咧俾幾個賊咧打咗幾巴，哎呀，真係衰！呢位 friend 我08年喺番禺大北路俾人偷諾基亞，跟住我翻轉頭揾，無意中咧同小偷撞正，佢心虛就將部手機攞翻出嚟俾我，有咁嘅事喂！哇，真係你好緊要喎，你啲眼神啊等等啊，好凌厲啊，係啦， 10年
年前喺新塘龍工商學院門口啦，公交車我等老表俾人偷手機，我發現咗揼咗個賊仔一餐咁啊！哇！我有次喺公交車咧俾人搶手袋、手機、銀包冇咗，警察叔叔都俾2蚊我坐車翻屋企咋咁樣。哇，都好啊，係啊！係呢位 friend 07年啊，去淘金路做家教啊，翻學校嗰陣咧逼公交俾人打荷包啊！呢位 friend 話講嗱，我教你哋吓咁啊，佢哋一般都係咁嘅吓。佢話咧公交車偷手機咧，係一個人咧拉你右邊褲腳，即係你啊引咗你個注意力去咗一邊，另一個咧就係喺你個袋度咧攞你部手機㗎咁樣行家嚟喎呢個。呢個 friend 我10年咧，我1010年係嘛，10年同喺銅鑼逼公交，人又逼唔上去，手邊又俾人逼咗上去。追都追唔到我。哇！呢位 friend 我手機唔見咗3部啊！哇！你有冇試過唔見手機？你有，我試過。你手機唔見得多啦，唔見得多，我手機唔見得多。係啊。但係嗰啲都係我自己即係啦，唔小心咧，都唔係人哋偷啊搶嘅。咁揾唔揾得翻啊？大部分揾唔翻啦，絕大部分揾唔翻啦。我試過揾翻一次，就係真係即係留咗喺的士度。咁咪的士而家攞嗰個微信埋單嗰度咧，佢有3次聯絡的士司機嘅機會嘅。係即係佢唔接都當一次咯喎。係啊。咁佢有一次就好似接咗，就講我話有冇眼鏡啊？佢話有揾翻，咁我咪叫佢去邊度送翻過嚟咯。哇！你哋好似接頭咁㗎，手機叫眼鏡㗎？唔係，即係嗰個咩？即係我有一次又唔記得眼鏡啊！我話銀包就冇試過啦，手機咯，手機眼鏡係啊，眼鏡揾得翻，手機揾唔翻啊！因為你冇手機去聯絡對方。好，咁啊！喂，即係你可能你即係你唔見嘅嘢仲用過我喎？你有冇試過俾賊佬入屋啊？又未試過。哇！即係咁認呢啲叻，好似又唔係幾係咯，好叻咁。我試過，好叻咩？你喺咪現場嗰陣？唔係啊，我喺度瞓緊覺啊嘛。你喺屋入邊添啊？係啊，屋入邊。我以為冇人，佢咁樣自己即係屋入邊啊，瞓覺啊，係啊，都好刺激喎，好刺激。係啊，真係。咁你最尾有冇醒到啊？梗係冇啦，我醒咗之後就發現冇咗啲嘢啦。咁咯，係啊，嗰時住舊屋嗰邊，嗰時住環市東嘅，住環市東嘅，咁啊入嚟攞咗個袋咁咯，就袋裏邊又咁啱又有錢，即係佢好快手就走咗。係啊，呢個俾人雙低當時翻蓋手機，一半喺我朋友手上，一半俾賊攞咗，1蚊斷。邊邊貴？一人一半，屏幕嗰邊貴定係撳掣呢邊貴啊？喂，大佬！呢位 friend 話大學喺文德路邊咧，俾人偷咗褲袋裏邊嘅8250啊！哇，好貴喎！係咯8250，即係嗰時諾基亞啲電話好似係啲價錢係同嗰個型號係一樣㗎嘛，差唔多㗎嘛，3210係3000幾咁。8250仲唔係8000幾？呢個咩啊？賊佬入屋都試過啊！我從外面翻嚟，門開住，我即刻即係拿起咗木凳，手騰腳震咁檢查每個角落，我賊走咗啦嘛！OK，呢位 friend 啊，拍拖陣啊，去電影院睇戲啊，成個銀包俾人偷咗啊，幾千蚊就咁冇咗啦。當時啊，我一句先2500蚊工資啊，哇！你真係你拍拖好袋好多錢出去，好落本㗎喎，係咪養俾對方睇啊？好重本喎，真係啊！佢中意養啫，負責。一個月2500蚊，你袋幾千蚊出去，袋2個月嘅糧最少係咪先？哇！出去拍拖，哇！做女朋友真係開心啊，真係。係啊，好男人啊
唉，呢位 friend 話09年啊高二買個早餐啫嘛，擰轉頭唔見咗部單車啦。賣早餐嗰個係同偷單車夾粉咁又一伙啊！賣早餐嗰個係分散你嘅注意力。佢話以前廣州做摩托，行翻出嚟自己咧剩翻個電池蓋，留翻個蓋俾你就算好啦。係咁啊！呢位 friend 我大學嘅時候咧去從化嗰陣咧都偷過一部手機㗎。哇！你真係好嘢喎你嚇！而家係自首啦，俾人偷咗係嘛？哦，俾人偷係嘛？唉，係阿敏敏咧就係牛肉丸咧真係好食又抵食啊！買咗8包計落嚟咧，每粒先1個6毫8啊！我想講咧出邊嗰啲澱粉牛肉丸都要2蚊粒啦，咁樣係咧，而且我哋送到府上喎嚇。14年我大佬結婚嗰晚咧，小偷趁我哋屋企去飲喜酒啊，1個鐘唔到，我哋屋企就俾人掃咗樓啦，翻到亂七八糟咁樣。呢位friend 話：哇 ，Hugo， 你咧嗰部單車就係早期嘅共享單車啦，大家都用啊。總之部單車唔見咗咧，你只要識啲有啲咩嗰啲咩人士江湖人士啊，佢就會整部俾你噶啦，咁啊，係咁啊呢位 friend， 唉 Hugo， 原來我部單車俾你推走，唔係我啊，唉真係我 friend 噶，佢可能買過嚟俾我嘅咧，係咪先？係啊，呢位 friend 係冇錯，喂，佢話咧我自從咧俾人偷單車之後咧，我都係買二手單車啦，咁二手單車係好可能係偷翻嚟噶啦，又係，咁咯喎，哇，俾人偷都算係咁啊！呢位 friend 俾人搶啊，佢話喺惠州博羅俾人攞刀明搶啊，搶到2000蚊同埋部 N92啊，喂 N92係好靚噶喎，係啊，好高端噶，就係睇嚟對方個目標好明確噶，係咁啊！以前坐206公交俾小偷偷咗部 N73。哇，都係諾基亞多啊！係啊，大家中意偷係嘛？市場受歡迎啊！唉，咁啊，呢個 friend 話我試過咧，見到個阿伯俾人用啲好長嘅夾啊，係啊，即係嗰個黃雀裏邊咧有啲嗰啲夾咧嚇，咁啊夾走嘅袋入邊啲銀紙，當場咧俾我喝住，然後咧伸手要佢攞翻嚟，佢睇咗我一眼就俾翻我啦。呢個 friend 話今晚唔通係警訊節目咁？唔係，即係講開啫。港府開部電視劇啊！係咁啊！呢位 friend 咧，喂搶劫咧，我通常咧就係地鐵關門嗰下嘢，唔係即係我見到就係地鐵關門嗰下嘢搶，哇門關咗啊！你真係冇仇報啊！哎呀，咁衰啊！原來係喂呢位 friend 就問啦佢話志哥啊，清朝嗰陣係點樣打荷包嘅咧？清朝冇荷包係嘛？係唔知啊。我邊度知咁多嘢啦，係咪先？真係啊！你講唔知啫，唔想講啫。事實唔知啊！喺清朝裏邊咧，你都窮途末路都做過呢行啊！咩俾人講電視劇，居然講到偷手機咁樣，係啦，咁啊係。因為嗰部電視係反扒嘅電視劇啊，係一個反扒電視，而且咧就係應該係發生喺廣州嘅火車站啦，咁啊，嗰個地方叫麗城啊嘛，咁唔係廣州就增城噶啦，係嘛？係啦，即係以佢為一個原型啦吓，係咁啊，其實都 OK 嘅部劇啊，不過我就覺得冇乜興趣再追落去啦，係嘛？呢位 friend 啊，喚醒下你啲記憶啊，佢清朝嗰陣呢個扒手叫文雀啊，係咪啊？係啊，哇，叫文雀啊嘛，咁好聽嘅個名，係咁啊。即係俾人話我係反扒高手啊嘛，清朝。係呢位 friend 話06年咧喺崗頂行完超市，跟住咧搭公交翻大學城啦，咁啊，翻到宿舍咧發現個環保袋裏邊多台手機，唔係嘛？個橙認錯同伙係嘛？一摔嘅火落去係啊，環保袋度，即係佢一偷應該係轉手，即刻轉手唔喺身度啊嘛，係啊，可能咧佢嗰日個 partner 咧都係同款呢個或者係臨時環保袋或者臨時嘅 partner，即係大家都唔係好咩嘅啫，單線聯繫咁啊俾咗你啦，咁啊真係慘啦咁。
呢位 friend 話我有經驗㗎，以前咧讀書唔見一部單車咧，就喺附近咧收廢品啲地方咧就可以揾得翻㗎啦。哦，咁嘞喎。係呢位 friend 清朝都冇銀包嘅錢袋㗎嘛。喂，其實清朝咧，其實俾人打荷包，其實咧會割㗎。點啊？因為第一。你個抽銅錢你好重啊嘛，首先咁你如果唔係銅錢啊，更加有錢你用銀兩嘅，咁都重噶嘛。咁突然之間咁樣，而且咧嗰個荷包咧係綁喺嗰個腰嗰度啊，係綁喺個腰帶上邊噶嘛。咁有抽嘢喺度掕下掕下。清朝有銀票未？好似有清朝係啦銀票，佢有啲銀裝可以兌換噶嘛，攞銀票係咯，銀票容易偷呢一張紙。哦，咁係咁咧，而且上面嘅額又大。對不對？你啦，忍唔住啦，忍唔住講啊！終於忍唔住啦，將自己喺清朝做嗰啲嘢講出嚟啦，你哇！真係做大生意啊！喺清朝已經食大茶飯啊！你真係銀票啊，係喎，一抽一掕嗰啲幾麻煩啊，係咪先？係啊，又少係嘛？係啊，偷兩吊銅錢就生聲咁係咪先？真係啱㗎，阿志真係。好嘢！唉，好咁啊！呢位 friend 話：阿志一般用銀票，畢竟咧慈禧嘅好朋友啊嘛。係啊，係咯，李連英。唉，好多 friend 就喺度分析緊阿志喺清朝係做咩嘅？呢位 friend 我個朋友咧。啱啱鎖一部咧改裝好嘅越野單車啊，然之後咧行入藥房去買藥啦，出翻嚟咧就變咗一部破舊嘅鳳凰噶喎，換喎，即係換走都叫有良心啊！係啊，換翻部車俾你啊，驚你夜媽媽搭車唔方便啊嘛！鳳凰名牌啊，係咪先？明白啊！哇，而家啲單車咧真係貴到啊，係嘛？而家單車真係行啲幾萬蚊㗎，你唔好話，即係如果俾人偷部單車咧，真係哇，真係心痛啊！係啊，我哋讀緊書僆仔嗰時咧，啲單車都貴重，但係冇而家貴得咁離譜啊嘛。而且而家啲單車好快嘅，你知唔知啊？係嘛？係啊，佢哋咧，你有冇去過生物島啊？同啲單車換玩過啊？冇啊，冇咁你去過係嘛？你講嚟聽下。係咁啊！哇，嗰啲姐姐咧踩單車，你唔好話喎，真係好快㗎喎。嗰部車本身快啊嘛。本身快，你知唔知個速度去到幾多？唔知，俾你估。時速係啦，30去唔去到啊？40公里以上啊！哇！而且全部紅綠燈全部唔停嘅，衝。咁啊容易有意外咯。不過生物島冇咩車道理上，都有車噶嘛，係就少啲嘅啫。即係少啲。係啊，我點去嘅啫？冇咁繁忙啦，首先啊。咁啊，哇！你唔好話即係其你係飛下單車跑60冇問題喎。係啊，全部40以上，你知唔知啊？而且咧，佢哋玩嗰啲咧就一條龍咁樣㗎。點咧？一條龍咁啊，前邊嗰個咧就破風。咁後邊嗰啲食住風去，跟住咧前面破風個攰咗咧，後邊第二個咧又褪上去頂上。係啊，一條龍咁樣，大家水平差唔多，全部踩到嗰個速度嘅，好好睇啊！啲 friend 話二沙都有啦，目測有50嘅時速。二沙我真係覺得咧，就真係好唔安全，因為二沙車多啊嘛，人多車多，啲細路仔過馬路啊嗰啲咁嘅，真係二沙咧就唔安全。如果二沙你話夜晚黑咁，可能仲好啲，即係夜深。仲好啲，即係譬如話我哋做完節目啊，呢個時間仲好啲。你話咧，真係如果係即係交通繁忙啲，係啊，真係唔好啊，真係唔好話害人害己啊，真係。呢個飛行騎行圈，哇，好亂噶，係嘅咩？係啊，咁我哋有個朋友已經打咗入內部啦，係嘛？係啊，佢講亂唔亂啊？阿 Evan 啊嘛，係啊，咁啊佢。佢理不斷咯，剪不斷理還亂啦佢。咁咯，係啊，佢好亂噶啦，佢而家都喺美國嗰陣話請我食飯，已經翻到嚟啦，係嘛？都仲未請。係啊，咁我又知，咁佢玩騎行圈嘅，又忙啲啊。係啊，又忙啲嘅，啱嘅，係啦。同埋成年人啊嘛，人哋講咩你都信咩？係咪先？劉老闆啫嚇。
唉，呢位 friend 二沙咧出過好多意外噶啦，係咯，就喺度玩，係咯，去生物島可能咧就稍為好啲啦，但衝紅燈都係唔啱嘅，車少啲啦，最少啊！哇，即係講起單車，我朋友喺龍津西明記食粥。單車咧就泊喺隔離嘅，咁明記食粥你坐街邊啦，單車就泊隔離啦。通常個手都枕住個單車嘅 seat 㗎啦嚇。佢話就喺耷頭食粥嗰一瞬間抬頭咧，再擔翻起頭咧就唔見咗台1萬幾2萬蚊嘅單車啦。哇！真係你真係嚇呢即係呢碗粥啊！係。哇！正啊，貴啊貴啊嚇！即係以後即係就算啊部單車喺隔離，你都真係要鎖好佢。呢位 friend 話2015年咧從廣州踩單車翻順義，用咗3日。哇！犀利喎！犀利！有乜諗法都得噶咯喎。呢位 friend 我啱啱從騎行圈退出嚟嗰陣咧，一個月重咗26斤。養豬都不過如此啊！咁你唔好退啊嘛，係咪先？入翻去啊嘛！入翻去啊嘛！出咗入出咗入。哇！呢個騎行圈真係消耗好大㗎啦，你。係啊！嗱，呢個 friend 都話騎行圈真係好亂㗎，我試過。哎呀！哇！你一講嚟聽下，你點樣亂？係啊！我哋唔知啊嘛。唉，呢個咩有亂有唔亂嘅咁。佢係亂口嘅亂啊，又嫩又不嫩啊！呢個俾人解嗰部車，你鎖住你隻腳先得噶嘛，咁啊穩陣啦，係咪先？食完啖粥飯咧，個碌黐仲係鎖住隻腳，部車冇咗，就擸住隻碌啊！哇！呢個 friend 黑仔過我啊，C7啊，我俾人偷過手機啦，搶過手機啦，搶過金鏈啦，咁啊，哇！自從咧經受過一系列嘅打擊之後咧，手機響爆我都唔夠膽喺路邊接啊！實在冇辦法，酒店開間房嚟接電話。呢個 friend 話我俾個冷知識你哋啊，越貴嘅車咧係越唔會有鎖噶，人喺邊車喺邊。咁啊係啊，咁咯喎，係啊，整把鎖好唔型噶嘛，梗係啦，係啊，係啊，梗係唔型啦，咁點辦？但唔見咗仲唔型咧？呢個 friend 話騎行圈亂唔亂？亂唔亂？阿志說了算。哇，得喎，咁咯喎，係咁啊 Ladies and gentlemen。而家等我為大家介紹牛肉丸中嘅頂流強佬牛肉丸，真材實料，啖啖肉彈到飛起啊！哎呀，飛咗月球添。點解咁彈？因為澱粉比例少過1%，一啖咬落去，滿滿嘅肉香充滿你成個口腔啊！無論點整都咁好食，一些事一些情，強佬牛肉丸。係咁啊！呢位 friend 咧就話 Hugo 啊，今年嘅 friend 卡有咩新玩法咧？咁啊梗係有啲新玩法啦。咁當然啦，大家如果咧對我哋今年嘅 friend 卡咧有啲咧新玩法嘅諗法咧，都可以咧話俾我哋知嘅。充滿電子嘅感情郵箱 loveq@loveq.cn 啊。咁啊，除咗可以收你 send 俾我哋嘅電子郵件啦，咁啊可以同我哋呢個商務合作啦，喺度賣廣告啦，同埋咧有啲咩 idea 咧都可以 send 俾我哋嘅吓。OK， 咁啊呢位 friend 話騎行圈亂到冇朋友，我試過，唔好講呢啲，唔好講結論，我哋想知過程。唔好講你試過啲嘢係嘛？唉，真係啊！係冇錯啦，咁啊呢位 friend 就話咧乜，我準備數碼單車邊度亂啊？我過去踩過去睇下先。你嗰啲數碼嗰啲單車，即係數單車踩過去睇下，好難追唔到人哋㗎喂，好難亂㗎你，你死一條心啦你。因為俾人唔需要啊，即係呢個新嘅我哋嘅會員卡唔需要咩新玩法噶，送多啲嘢就得噶啦，咁樣都啱嘅，都啱嘅，啱嘅。OK， 咁啊，呢位 friend 咧就話我就喺出邊俾人偷過手機同銀包，不過咧我2間屋咧都試過俾人爆格啊，其中啊一間咧主人房嘅夾萬已經咧喺床上邊啊撬開咗一半啊，哇，好狼啊，哇，真係，所以屋企真係唔應該有夾萬呢件事，感同身受啫。除咗自己開唔到，個個都開到。好咁啊！
咁啊，到 email 咁啊，係啦，都係嚟自我哋充滿感情嘅電子郵箱嚇 loveq@loveq.cn 咁啊。哇！呢位 friend 話袁老師中午發一部單車出嚟，莫非袁老師要進軍騎行圈？哇！佢睇到呢個留言咧，我先醒起啊。點啊？袁啟聰就係玩騎行圈嘅，係咩？係啊，即係佢一路玩開嘅。佢玩開㗎，佢啲單車咧又好貴又好靚㗎，而且條友仔踩得好快。因為咧佢啲身材其實啱踩單車嘅，瘦瘦長，係啦，手長腳長咁樣，啱踩單車嘅。係啊，所以你對呢個人係咪要係嘛重新審視啊，重新認識係嘛？係啊，佢就玩呢個圈㗎啦。唉，真係咁咯。冇咩事唔好同佢一齊。係嘛？特別我哋啲意志唔堅定㗎係嘛？係嘛？好容易學壞㗎，知唔知啊？唉，學好啊3年，學壞3天㗎咋？係啊，冇啦嚇。係咁啊！呢位 friend 話阿志係小偷之王啊，經常運用各種嘅技術咧，高端嘅技術啊，去偷走女仔的芳心啊！冇啲咁嘅事，冇啲咁嘅事，亂噏，真係啊！喂，呢個 friend 問我哋，佢想帶我女4年級去春遊，想帶部手機去，我唔準帶。佢話好多同學都帶噃，佢哋嘅爸爸媽媽都俾佢帶喎，點解去玩都唔可以俾我帶咧？咁佢話我使唔使要滿足下佢咧？4年級啊？去春遊，咁咧好多同學都爸爸媽媽俾佢帶住，可能俾佢影下啲相啦，會唔會係？我覺得4年級會唔會有啲早啊？咁但係問題喺同學仔咯。咁我覺得唔會係全班㗎嘛。唔知好多啦，人哋講話好多。咁佢喂想帶你咁講係嘛？係啊，我細路仔同阿爸阿媽講都係咁啦，係嘛？全部都帶我哋春遊啊，咁啊，人哋個個都俾10蚊㗎，你俾5蚊我啊，你真係唉。咁點啊？俾唔俾啊？人哋就問，我就係咁樣嘅。如果我一開始唔俾咧，我最後都唔俾。如果唔係咧，你以後講嘢咧，就喺佢心目中咧，就係一啲份量都冇啦。如果一開始你話你冇話唔俾嘅，咁你自己而家心軟話俾，咁咪由得佢啦。咁如果你一開始話都話唔俾嘅，咁而家佢翳得兩翳又話俾咧，咁我覺得以後嘅細路仔有啲難管教咯。即係又你講嘢都可以改嘅，翳下得㗎啦，係嘛？係咯，我哋一言九鼎㗎嘛，你托唔起㗎嘛，係咪先？咁啦噃，係啦，咁你自己參詳下啦呢個 friend 係啦。嗱呢個 friend 話我仔5年級都好多帶手機㗎，嗱呢個真㗎喎。呢位 friend 4年級11歲啦，帶手機好正常啫。咁喂，會唔會啊？我唔知啊，你先知啦。嗱，呢個5年級好多帶啦。嗱，頭先嗰個 friend 又話4年級好正常。我仔咧事關有一次咧就走咗去小區裏邊一個唔識嘅姐姐屋企咁樣玩，咁後尾咧又揾佢唔到，咁所以咧後尾就整咗隻嗰個小天才手錶俾佢。咁但係手機咧都係呢2年嘅事咯，即係唔知初2啊或者咩嘅事咯，係咯，冇咁早咯，冇咁早，我係冇咁早，不過家庭條件唔一樣呢個 friend 可以帶手錶嘅，唔好帶手機咁啊，嗰啲小天才啊，係咯，呢個 friend 我小學6年級已經用手機啦，仲係20年前啦，佢話咁得，你好嘢，嗱，家庭條件唔同咧，係的確唔同啲嘅。呢個 friend 你不如你將嗰個姐姐賺開疏疏，唔係啊，即係可能係大佢1-2歲咁啊，同一間小學讀書咁咯，咁啊玩下咁啊，就唔知點解就去咗人哋屋企玩，係咯，咁哇搞到咧，我老婆咧就哇騰晒雞揾佢唔到咁樣，咁後尾咧就係睇監控啦咁樣，咁啊睇監控就話上咗隔離樓啊咁樣，咪咁樣就揾到咗咯，係嘛？係咯，係嘛？係。呢位 friend 我仔初2，唔俾玩手機，佢自己攞啲利是錢啊，偷偷地買一部嚟玩，激死！哇，真犀利喎！係啊，呢個仔犀利喎！哇，唔係即係利是錢多到咁樣，係啊！哇，幾千蚊喎，大佬，係咯，嗱，好多 friend 都話，如果帶嘅話就俾部老爺機佢啦。咁有先得㗎，而家唔係個個屋企都有老爺機㗎嘛，係咯。呢個 friend 4年級一般都係帶手錶多嘅，
我哋學校咧係唔俾帶呢個手機嘅。係咯，不過佢主要係咧春遊，平時肯定唔俾啊，我估下。咁啊春遊出去玩，咁帶唔帶咧咁啫嘛？哦，呢位 friend 話而家網上好多兒童小手機㗎喎。哦，而家即係捲到你咩市場都有人做。係啦，想要咩咩都有係嘛？係咯係咯，咁啊呢位 friend 咧就估唔到 Hugo 仲係育兒專家添啊！跟住咧3個掌聲。可唔可以送個嘉年華咧你啊？我覺得咧你講得啱，一開始話唔俾咧就唔好俾，堅持原則係啊！我覺得咁樣咧，以後佢先會即係當你講説話係説話嘅啊！如果唔係咧，你今日一開始又唔俾啊，嗌又俾，佢講兩你又俾，咁以後喂大佬你講啲説話根本上就完全冇用啊！主要關係啊，冇晒力咁啊弊啦啊！產於北緯37度，東經105度，全年日照超過3200小時，晝夜溫差最大20度以上，每50克少於190粒。營養成分更高嘅枸杞有一個專屬嘅名叫貢果，不過我哋廣東人都中意叫佢做一些事一些情貢果。好咁啊，手頭上揸住一封嘅 email 吓 ，Hugo 阿志，今次咧第一次寫信俾你哋啊，成為你哋嘅聽眾咧已經6年啦。你哋係我通勤路上嘅無形嘅伴侶啊，係我失眠嘅良方，係我迷惘時候嘅燈塔。聽到你哋嘅聲音咧，就有安全感同埋親切感。Hugo 啊，我好中意你為人嘅作風風趣幽默，特別咧喺家庭方面啊，作為丈夫耐心咁樣對待妻子，深知愛是恆久忍耐，呢個維繫愛情嘅秘訣忍耐。總能夠照顧到家庭每個成員嘅情緒啊，係好老公嘅標杆。阿智叔咧就情商高，應對各種事咧都可以波瀾不驚咁啊！特別咧似呢個瀟灑豪邁嘅俠客咁啊，中環職場、商場、夜場實在令人敬佩啊！嗱，以下咧就進入呢封 email 嘅附件部分啦。我依家嘅心好亂啊，我喺度糾結緊咧，要唔要同我嘅異地戀男朋友結婚？求雙低同埋各位 friend 幫手分析解答，萬分感謝。之後咧一定會喺商場瘋狂掃貨。異地男朋友可唔可以同佢結婚咧？咁啊，聽下先。哇，聽下先啊！商場一定係我哋 Love Q 嘅商場先好啊！第二個商場唔關事嘅喎。係，我叫小 Q 啊，今年咧26歲，目前咧喺珠海成為律師幾個月啦，工資啊8-9K 啦，咁啊，有一個咧拍咗3年拖嘅異地戀男朋友喺番禺嘅，簡稱阿 C 啦，咁啊，嗱放心啊，志志，本次故事咧得我同阿 C 兩個主角嘅啫，好易記噶，咁啊 QC 係嘛，即係質量真係高質量真係高啊！有質點噶係嘛？哇！呢個 friend 聽未聽就分異地戀冇必要，即係唔止一個 friend 喎，2個 friend 喎。係啊！哇！你班人啊，喂，大佬使唔使咁啊？我哋幾多異地戀成功嘅例子啊？之前咧上我哋節目做嘉賓嗰個冼村勞模，係啊，超能拗，係咪先？佢咪異地戀咯？係啊，係咯，幾遠啊佢？個地球另外一邊啊佢。係啦，咁都得係咪先？係啊，你珠海番禺呢啲算咩啊？係咯，呢個 friend 主角得2個啫，配角咧咁咁咯，好啦，聽下先知啊，係珠海番禺，喂，哇呢班人咧讀都未讀，個個都話分。嗱，終於有個例子啦，阿冰冰啊，佢話我同我老公咧就異地戀噶啦，一個廣西一個佛山，而家咪幾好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同阿 C 咧喺全民 K 歌度識嘅。哇！而家咩 APP 都可以拍拖㗎。喂，呢個 friend 犀利，佢話我同我老婆都係異地戀啊，一個喺台山，一個喺舊金山，係嘛？都係金沙阿伯。犀利啊！你哋都喺山上，即係冇辦法啦，真係。正所謂山高人為峰啊！頂峰相見啊！犀利，頂峰相見啊！唉，咁啊，全民 K 歌係啊，咁都識到全民 K 歌咁就識嘅。當時我分手之後咧，就好中意咧農夫嘅一首歌，無意中咧搜到阿 C 咧唱咗呢首歌，真係好好聽。佢咪真係 C 君啊？佢就係佢就係 C 君。係啦，無意中咧搜到阿 C 咧唱呢首歌真係好聽。我咧就評論區嗰度咧就讚咗佢話佢好聽。鬼使神差啦，可能咧我當時太無聊啊，仲私信問咗阿 C 係咪去睇下農夫嘅演唱會？
一嚟二去咧，我哋就加咗微信啦。微信傾咗一個月到啦，一個月之後咧，喺2月14號情人節嗰一日咧，咁啊，阿詩咧就過嚟珠海揾我食飯喎。哇！喂，珠海好明顯嘅喎嚇，係啊，再整條情人路咁不得了啊！係啊，喂，我覺得珠海係最適合戀愛嘅城市。係咩？係啊，你覺得嗱？如果廣東咁多嘅地方城市，係嘛？鄉鎮都得啦嚇。邊個地方最適合戀愛咧？呢啲係咪要經驗先可以講得出嚟㗎啦嚇？你未喺度戀愛過，點知適唔適合咧？金利適唔適合？金利鎮絕對係好地方嚟，係好地方啊！嗱，開始爆響口啦，爆咩響口啊？係好地方啊！你真係即係從清朝偷銀票到喺金利拍拖，金利拍咩拖啫？話佢係好地方啫，你點解覺得珠海係一個好地方咧？嚇？呢位 friend 話點解阿志係都中山按下不表咧？唔係啊，廣州都幾好啊！唔係，即係我覺得珠海咁樣，即係唔知係咪嗰條路啊，即係叫情人路咧，令人即係遐想連篇啦，海邊咁行下，咁樣散下步，即係好適合戀愛咯，係嘛？係咪先？相對於嗱，譬如話廣州咁啦嚇，咁廣州好多地方拍拖嘅，咁你相對於你話夜晚同個女朋友喺呢個珠海嘅嗰個情人路啊，喺海浪聲中咁樣漫步啊，你覺得咁樣浪漫啲？我啲翻係叫情侶路啊，情侶路，情侶路啊，係咁啊是但啦嚇，咁啊講到邊度啊？俾你打雜亂歌病，重新嚟講啊！你覺得嗱？你覺得嗱？俾兩個情景模式大家揀嗱，一個咧就喺珠海嘅情侶路啊，咁啊聽住咧海浪聲咧拍拖啊，呢種情景浪漫咧，定係走去白雲山啊咁樣夜晚拍拖？你覺得浪漫咧？嗱，阿志你揀先啊，可能都係情侶路嘅浪漫。係啊，即係你走去白雲山啊嗰啲咁嘅地方，我覺得即係你就會諗做第二樣嘢噶啦嘛，係嘛？做咩啊？做啲即係我覺得即係水會比山即係會浪漫啲咯。係啊，柔情似水啊嘛。係啊，係咪先？哦，呢個 friend 話白雲山刺激多啲嘅，真嘅嘛？呢個 friend 話太古匯可能都幾浪漫。我太古匯浪漫唔係啊嘛？唉，真係，唉，反正咧我冇嘢食過太古匯啦，依家我係嘛？太古匯好多嘢食咩？而家太古匯多唔多嘢食咧？啊，我就唔知點啊！但係咧，我去到太古匯咧，總係有人招呼我食嘢。咁好啊！係啊，你日踎喺嗰度啦，咩日就唔得嘅。正所謂長貧難顧，係咪先？以後見到你掉頭走。嗱，我咪有個 friend 長期喺澳呢嘅，你知㗎啦。我知。長期澳呢，咁咧澳呢入邊啲嘢咧，好似佢咁啊！係嘛？好似佢開咁啊！係啊，你坐喺度飲下咖啡啊，飲下茶啊，跟住咧佢話攞啲咩點心啊，攞啲咩過嚟㗎啦，啲包裝自己未拆咁啊，當住你搣開都唔使埋單嘅，唔使過機嘅。係啊，犀利！咁啊呢個一檔啦。咁咧仲有一檔咧就係嗰個送咖啡嗰度啊。嗰層啊，送咖啡嗰度咧嗰層唔知點解嘅好神奇，我次次去到嗰層咧總會見到個朋友嘅，係嘛？係啊。嗰層係負一層啦嚇。嗰層負一層啦，一食圈啊嘛，一食圈總會即係你好多檔有食餃子啊，有食日本嘢啊嗰啲啊，唔知點解夾硬就係都會見到朋友嘅。嗰日你知唔知？嗰日5點幾鐘啦，晏晝5點幾鐘，朝頭早5點幾鐘未開門，係啦5點幾鐘你知唔知佢見到阿 Kenny 兩公婆喺度食中午飯？中午飯係啊，即係中午飯未食嘅，有時差咧。跟唔到，唔單止身家有差距啊，跟佢唔到，跟佢唔到咧。哇！兩公婆撐台腳，咁早食嘅係嘛？唔係咁早食啊！兩公婆撐台腳，係啊，食中午飯啊！我哋咁我唔講嘢啦。我當時我喺度諗，我坐唔坐低咧？坐低係5點鐘，好似有啲早咁啊，係咪先啊？咁樣啊，但係唔坐低咧，今晚好似冇着落。都係錯啦咁，真係坐低咗。梗係啦，呢啲咩？你個人多人多對筷子有乜所謂啊？係咪先？咁啊嘛，係啊。咁啊呢度啦，咁啊呢度咧見朋友嘅，
跟住咧就3樓，咧咪佢有個會員休息室嘅，嗰度有免費茶點噶嘛，你去食就得噶啦嘛，係嘛？係啊 OK 好多人唔知噶，即係3樓咪一個平台嘅，一邊咪有啲餐廳啊，嗰啲咁嘅嘢就啲咖啡店啊咁嘅，咁啊對住嗰座大廈，啊你入咗個寫字樓嘅大廈，咁啊入門口咧就係呢個左手邊，咁佢有個太古匯專門有個休息室嘅，哇啲茶點啊下午茶點任食嘅，你去就得噶啦，係啦，包飽係嘛？係啊，雖然有啲即係熱量高啊，但你真係冇飯食嗰時都好啊，係咪啊？真係慘咯。唉，咁啊，係啊，又慳好多噶啦。呢個 friend 係啊，即係只要面皮厚咧，就慳到餐飯噶啦。係啊，超級星星隔離啊嘛，係啊，呢個 friend 知啊，嗱知訂啊，成日喺度食嘢啊，真係啊，唉，嗱呢啲啊貪小便宜啊，同我一樣。好，咁啊睇翻呢封 email 啦，咁啊，點解講到去太古匯嘅啦嚇？邊度浪漫？啊，邊度浪漫？係啦，咁啊，哇，咁佢2月14去喎，咁咪即係好明顯嘅喎，呢個目的嗬。係咁啊咁啊呢位 friend 啊真係廣州親戚啦，又食又拎。咁啊1個月之後啦，2月14日情人節，阿 C 咧就過咗嚟珠海揾我食飯啊。今次咧係我哋第一次見面，第一次見咧感覺還可以啊。雖然咧 C 生得唔係好高啦，仲有啲肥肥地，但係咧五官比較立體啊。我肥仔好少五官立體。係咯，咪圓卜卜咁啊。係咯，而且咧有共同嘅愛好，就係中意港樂，中意睇 TVB 咁啊，咪同我差唔多。唉，咁啊，因為咧有共同嘅愛好呢個加持啊，令到我哋嘅話題咧就變得好多啦，亦互相吸引。喺2個星期之後咧，我哋咧就確定咗男女朋友關係。每個禮拜咧，阿 C 咧都會揸車從番禺咧過嚟揾我。嗱，喺度講下 C 嘅情況啦吓，即係判斷呢個異地戀可唔可以堅持落去啊，都要知道男方嘅呢個情況噶嘛。當然啦，係咁啊，呢個 friend 話唔高肥肥地，莫非真係 C 君？咁咧？唉，咁啊，嗱佢咧就番禺嘅本地人。哇！聽到本地人3個字，係啊，定晒啦，已經唔使講嘢啦。本地人，番禺本地人，係咯，係咪先？是但邊條村都好啦，是但邊條村啊，都5000萬身家坐底啦。唉，唔使讀啦，係嘛？係啊，結婚啦，係啊，可以啦。你係俾阿細侄已經贏晒啦。喂，你都係番禺啊？呢個 friend 啊，都唔使寫6頁紙過嚟啦，阿姐。唉，讀埋啦，死咪。你咪話喺講到咁，個仔改好名都得啦，已經。係咯，本地人。呢位 friend 係咪番禺東涌啊？咁樣大家有啲認細侄啦，細侄，番禺好多訂嘅。係啦，好咁啊，嗱，佢係番禺本地人，獨生子，唉，咁點咧？你話即係唔想再讀，已經唔想再讀啦。係啊，你有個大佬細佬啊，分下身家啫。好，獨生子，屋企有23棟靠近地鐵某村嘅樓收租。佢寫嚟做咩咧？當然都可以即係同我哋分享下佢幸福嘅。係啊，係23棟靠近地鐵。嗱，我應該冇睇錯啦。係啊，靠近地鐵仲要有23棟靠近地鐵某村嘅樓收租。喂，大家講下邊條村靠地鐵啊？嗱，條村都有地鐵啦，番禺係嘛？啲 friend 係23棟，冇聽咗，冇錯，佢係咁寫嘅。23棟係啊，23棟唔係23套啊，大家啊，緊記係啊，緊記啊，棟啊！我讀咗幾廿萬封 email 噶啦，因為俾人咁講，成條地鐵沿線都係佢噶啦，一字排開，呢邊12棟，嗰邊11棟，嗰個出口係你噶啦，專門為你開。嗱，呢個邊有2-3棟，梗唔係啦，2-3棟中間有頓好嘅斷開噶嘛，冇斷開，係啊，冇頓好噶，冇頓好嘅大佬，冇頓好噶，係啊，嗱唔單止啦，咁啊有23棟咧靠近地鐵某村嘅呢個樓收租啦，仲有2套小區房，即係自己住嗰度啦，可能啊，係我當你係2-3棟啦吓，我當你2-3棟啦，係咪先？咁大家係咪個心態會平和啲啊？係啊，呢個 friend 係靠近大石咯，好明顯。大家係咪呢個心態平和啲啊？總之我就唔得噶啦，我做唔到。
兩三棟我都唔平和嘛，係咪咩意思啊？你當時有啲波瀾啦，先兩三棟樓收租。呢個 friend 好明顯，肯定係一個歡樂世界，一個野生動物園嗰邊。OK， 有兩套小區房，人哋兩套小區房都未同你講話幾大，係咯，450平方大平層咁，你點啊？絕對大石呢個 friend 話，哇！係咁啊，雖然咧阿思君咧呢個父母嘅文化程度唔係太高，但係經過多年經商嘅努力，而家咧靠收租為生咧都可以活得好瀟灑自在。嗱，肯定係23棟啦，係咪先？如果2、3棟，求其村裏邊都起到啦，係咪先？使鬼努力經商啊？係啊，自己都起到啦，係啊，躺平都得啦，係咪先？23棟啊，23棟係合理嘅，而家咧生活得好瀟灑自在，經常係四周圍旅行。咁啊，思君咧今年啊30歲，喺廣州啊做銷售。底薪啊唔高嘅啫，得5K 咁啊，咁樣做銷售咧底薪只能夠維持生活啦。識得思君3年啦，佢只有喺前年咧開過單，一次過咧賺咗16萬。舊年咧1年都冇開單，就靠底薪生活。佢嗰2、3棟啦，我當係啊，係啊，唔好講幾多棟啦，佢嗰啲樓。即係可能係佢阿爸阿媽收人，係嘛？係啦，應該佢阿爸阿媽收人做。喂，大佬，咁你呢啲你係獨仔，你獨生仔，係啊。即使依家嘅呢個租金係阿爸阿媽收嘅，但係你個人有底氣啊嘛。係，嗰啲錢都係你㗎。係啊，係嘛？係啊。所以佢開唔開單有咩咁重要咧？係啊，佢有底氣啊嘛，係咪先？佢可能就去做銷售，就為咗識多啲朋友，係咪先？係咪先？嘅人有底氣冇底氣爭好遠噶。你俾我有2、3棟樓收租，我仲會走嚟做直播。係啊，係咪先？呢邊係體驗生活啦，好明顯。係冇錯啦，體驗生活啫，識下朋友啫，咁啊。好咁啊。唉，呢位 friend 話只能夠靠收租嚟維生，真係好勵志咯。呢位 friend 咧就係個 focus 就轉咗第二度啦。咩銷售底薪有5K 啊咁樣，人哋一張單就16萬啊，賺咗佢分咗16萬，分咗16萬，咁所以呢啲可能賣啲好貴嘅嘢啦。係咯，係咁啊。呢位 friend 話。其實啊，呢個思君啊都叫好上進噶啦。佢話咧一般咧呢種嘅情況，通常咧村裏邊咧做保安啊，都好啦，為自己村嘅村民服務。係啊，幾好啊，維持好治安。係啊，搞靚個環境係咪先？係咁啊，好咁啊，一開始咧拍拖咧，我都猶豫異地戀有冇結果咧吓，擔心阿師咧賺得唔多，萬一咧結婚之後咧生活有問題，咁點算咧？點啊你？阿 Q， 你唔好玩啦你！有冇啲常識咁啊，阿師講俾我聽咧，佢哋屋企已經有小區房啦，結婚就唔使再買啦，冇買車買樓嘅壓力，婚後咧父母都會資助我哋嘅。當然啦，思君本身咧就係一個努力上進嘅人啊，佢冇一心咧依靠父母，冇嗰種擺爛啊、停止努力嘅心態。並且咧經過1年幾嘅異地戀啊，我同阿思都溝通好啦。婚後咧，思君會講佢會喺咧已經存款買存款人哋買樓都係啊，買低嘅廣州嘅某偏遠地區嘅小區樓咧，加上我嘅名咁啊。咁啊，婚後啊，思君講啊，當然啦，溝通加名過程中咧，產生好多矛盾，甚至乎咧喺戀愛1年半嘅時候咧，我辭去咗珠海穩定嘅政府合同工咧，走過去廣州同阿思君同居。工作同居期間咧，我哋嘅日常生活咧，特別係帶貨方面咧，非常合拍啊。有一次咧，因為傾到婚後要喺嗰個偏遠小區房加我名嘅問題咧，思君咧就反悔話唔加。咁啊，我當時咧非常之嬲啦，覺得自己俾佢呃咗，覺得阿思君言而無信啊，我就搬翻去珠海啦。哇，即係嗰次啊，應該係嗌咗個大交啦。咁呢個即係拍拖咁樣嗌下交都正路嘅嗬。呢位 friend 話以前就話思君身體好啊 ，B 君就出名獨到啊，而家思君啊家底豐厚啊，咁捲你點玩啊？
喂，呢個 friend 話勸分手喎，覺得呢個女生會拖累咗阿思君，咁衰，我哋啲 friend 嚟噶，唔好咁衰啊！係啊，分咗手1個月，喺次偶然嘅機會之下咧，阿思君咧喺我樓下見面，點會偶然啊？跟住特登去珠海揾你，係啊，仆你啦，簡稱嚇。我哋經過一番討論咧，知道咧當時係誤會咗對方嘅意思，係氣話嘅啫。係阿思君咧覺得我當時咧就誤會咗，以為咧我為咗錢同佢結婚嘅，成日提萬一離婚冇保障呢種嘅説話，所以咧一怒之下咧就話唔加啦咁啊。係咁啊！經過呢個月嘅冷靜咧，咁啊，我哋達成共識。阿思君再次咧承諾同我係真心相愛嘅，咁啊，咁啊，而且我都係唔係衝住錢去嘅，佢咧就話講間屋咧只要結婚佢會加名嘅，咁於是咧我哋就復合咗啦，繼續開始1週1見嘅異地戀咁樣。又冇翻去番禺啦，繼續留翻喺珠海啊咁樣。係啦，上個禮拜咧同阿思君嘅媽媽食飯，佢再次問我哋打算幾時結婚，因為咧我同阿思君咧近幾個月咧因為婚後錢嘅問題咧反覆嘈交，分合。阿思君咧覺得我太在乎錢啦，太在乎我哋婚後咧佢父母會唔會資助我哋啦咁樣。阿思君咧覺得應該靠我哋自己嘅努力啊嘛咁啊，而且話有小朋友之後佢阿爸阿媽肯定會資助，而且會幫手湊噶啦咁啊。會唔會喺佢兩個交流當中咧，思君一路都係靠自己努力，唔想靠父母咁樣，即係傳達咗呢個信息俾我哋寫 mail 嚟嘅 friend 咧。咁佢即係你屋企冇好地地啊，係咪先？我哋可以一齊努力嚇。你屋企有，你都咁樣係咪先？令到我哋寫 mail 嚟嘅 friend 心入邊就好唔舒服啦嘛。會唔會係咁樣嘅一種心理狀態咧？咁樣啊，思君就話靠自己咁樣。係啊，你講冇，我哋一齊努力啊，焗住啊。係啊，咁可以理解啊嘛。咁你而家有，你成日都話靠自己，你係咪真係唔想俾我？你想點咧？係咪先？你唔想俾我啫，你唔想俾我直講啦，靠咩努力啫？係啦，咁會唔會係因為咁產生啲拗撬啦？係咁啊，好，咁我哋繼續讀落去啦嚇。係咁啊，所以咧佢阿媽問我呢個問題嗰陣咧，咩時候可以結婚咧？咁啊，我都唔知點樣答咁啊。甚至有一次咧，我哋嘈大交，嘈到我父母咧都知道，以為我哋分咗手啦。之後咧再和好翻咧，我都唔夠膽講俾我爸爸媽媽聽啊。咁啊，其實拍拖3年幾，我依家就係要考慮要唔要同阿思君結婚。其實異地戀係一方面啦，而且咧我年紀漸長，開始渴望咧有一種穩定嘅關係同埋組建自己嘅家庭。以下咧係我總結阿思君嘅優缺點，希望咧兩老同埋各位 friend 幫我分析下吓。OK。係啦，咁啊啲 friend 話佢自己唔介紹下自己嘅咁樣樣，好似都冇介紹下自己嘅情況啊，就除咗講啱啱做咗律師。8K 係嘛？係8-9K 一個月啦，但係都辭咗啦係嘛？冇啊，目前喺珠海做律師，之前係做一份政府嘅合同工咁啊。陸永話：你配唔上思君，麥玲玲講嘅。呢個俾人喂呢個寫 mail 嚟嘅女生開口埋口都講錢，的確有幾係嘅喎。點算咧？呢位 friend 話：思君其實優點得23個啫嘛。23個優點，再多都唔需要係嘛？係啊，嗱，我哋認真幫呢位 friend 吓。阿思君咧優點1咧就係我哋兩個興趣咧大致相投，中意咧睇港劇、聽演唱會、音樂會。第2咧就食得埋，都係廣東人嘅口味相投。第3咧就平時咧大家都喜歡微醺一下。微醺一下就上我哋網站買酒咯喎。第4咧就作息時間咧基本一致。第5咧就係思君咧總體比較遷就我，出去玩啊、景點啊或者食啲咩啊，思君都可以咧俾我揸主意。同思君相處咧，我可以做翻自己咁啊。呢個思君咪同我一樣啦嚇。咁啊你揸主意啦，呢啲嘢食咩玩咩係咪先？我揸主意，你唔開心啊，到時話埋怨我，話怨晒你啦。係啊，咁啊。第6咧就家境殷實，獨生，父母關係不錯咁啊。不過咧，阿思君嘅爸爸有啲大男人主義，阿思君嘅媽媽咧還算好說話。喂，大佬係番禺本地人，係咪先？係人都有啲大男人噶啦，啱唔啱啊？冇錯嘅嚇。第7，同阿思君結婚嘅話咧，婚後咧就唔使擔心買樓嘅問題，又唔使同佢父母住，咁啊。
第八，阿思君嘅父母咧願意資助，同埋咧有時間湊孫，會減輕我哋兩個嘅壓力。第九啊，婚後咧同佢父母住同一棟樓，樓上樓下，夜晚啊唔使煮飯啊咁啊。好啦，呢個咧就9大優點。優點，哇，優到冇人有啦。係啊，喂，咁你自己，我相信佢咁將啲優點一筆一畫寫出嚟嗰陣，最尾都願意嫁啦，係嘛？係啊，未寫完都願意嫁啦。係啊，係啊，仲使咩問啊？係啊，好彩我男㗎，如果我女，我讀到第3、4條，我已經開始同你搶㗎啦。我即刻去番禺啊！你係最喺去快啲，就腳啲啊！係啊，好咁啊，缺點啦，思君嘅缺點，哇，喺7大缺點啊！哇，喺9大優點，7大缺點，係咁都係優點多啊！係啊，點咁啊！第一咧就思君咧自己工作咧本身工資唔高，開單嗰年咧還不錯，唔開單嘅話咧生活壓力好大，因此咧婚後咧一切都好被動啊，總係需要佢父母資助。咁咧，我咧就驚我屋企裏邊咧就缺乏話語權啦，因為咧我都係阿爸媽俾錢啦。咁即係老爺奶奶話晒事啦，成間屋咁樣，都係人哋話事㗎啦。係啊，長輩喎。係啊，即使你收入高過阿老爺奶奶，係啊，咁唔通你可以咧話晒事咯喎？係啊，面對面頂撞咩？係咪先？咁我覺得呢個冇乜問題啊嚇。第二咧，思比較沉默寡言啊，甚至咧異地戀咧，周日先見一次咧，思都可以冇咩同我講嘅嚇，耷低頭食飯，肯定啊之前啊多嘢講嘅，不過俾你窒頭窒勢，而家唔講好過講啫，講多錯多係啊，呢個可能同我哋嘅女主有啲關係啊。第三啊就思不愛運動，且有一群狐朋狗友，晚黑落班之後咧就中意咧去村裏邊嘅奶茶店咧，同啲朋友一齊打機，一個月有1-2次咧同朋友飲酒。同你一齊微醺就叫做優點，同啲 friend 飲酒就叫做缺點啊！真係咁人哋啲村嘅自細玩到大嗬，咁咪就係出去燒下嘢、打下機、飲下酒咁樣。係啊，同村嘅點可以講狐朋狗友嘅啫？一班兄弟啊嘛，同村係晚黑同姓嗬，都係兄弟嘅嚟添。一個祠堂添啊，係啊，真係，我覺得呢個算好乖㗎啦，係啊，算係好乖㗎啦，所以我唔覺得呢個係一個缺點喎。好，第4啊，情緒控制能力差。我同阿思君喺車度嘈交，佢有幾次咧出現飆車嘅行為啊，甚至喺高速公路都係咁樣飆。咁高速公路飆啊合理啲嚇。即係情緒會容易激動嚇。係將我嚇親死，甚至咧有時候咧嬲咧會自己咧揾個手揼牆咁啊。當然啦，一齊3年幾都未試過嬲嗰時揼我咁啊。情緒會容易激動嘅一個人啦嚇。咁我覺得。即係嗱，簡單嚟講咧，思君嘅畫像咧，慢慢就喺我腦海中形成啦。我覺得思君咧係一個比較單純嘅男仔嚟嘅，咁所以咧有時咧就面對即係個女朋友，即係冇事聊交嗌，佢真係好憤怒㗎。即係好激氣，又噏喺度，又唔知點發作啊。係啊，佢唔知點發作，而且又呢種我覺得絕對唔係暴力傾向，絕對唔係暴力傾向，係只不過咧個人單純。係咪先？哇！喺撞到即係阿志添嘅，即係啲點啊？咁優秀嘅男生啊？情商高嘅，咁優秀嘅男生，係嘛？咁好聽啲，咁老油條嘅，佢會唔會做啲事啊？佢會唔會揾手揼牆？佢唔會噶嘛，係咪先？佢心裏諗乜嘢係咪先？你咪嘈你嘈咯，係咪先？一陣間咪約過第二個啦，係咪先？有啲咁嘅事冇，即係約過第二個男仔一齊傾訴下，係嘛？咁噶嘛？好咁啊！第5啊，感情唔穩定，對我冇咁在乎。最近半年咧，同阿思反覆嘈交，因為我嬲啊，甚至乎拉黑咗阿思君。阿思君咧都好緊張啊，即刻從番禺咧揸車過嚟揾我。最近半年咧，思咧就慢慢開始咧，即係之前之前一嬲就即刻嚟揾。拉黑啦，即刻嚟揾。但係最近半年咧，阿思君咧變得無動於衷啊，甚至乎咧有1-2次提出分手，覺得我太緊張錢嘅問題，太計較啦咁樣。我覺得合理嘅。
我覺得合理嘅。因為開始拍拖嗰陣咧，其實咧大家互相唔係太了解嘅時候咧，真係驚你誤會啊，真係驚你嬲啊，好緊張你。咁而家慢慢咧，你呢種同佢相處咧已經成為常態啦，咁所以咪冇咁緊張咯。啲 friend 話思君攰啦，即係整個精神狀態計啊。係咁啊，第六啊。詩與我嘅距離遠，如果結婚咧，代表我辭去而家嘅工作咧，去到番禺一齊生活咧，就意味住咧要重新揾嘢做。嗰邊冇朋友冇親人啊，比較缺乏安全感。咁有我哋啊嘛，我哋喺廣州啊嘛 ，friend 嚟啊嘛。係嗱，我覺得咧，第一就珠海到番禺咧，真係好近嘅啫。你諗下，番禺過少少就已經係邊度啦？番禺過少少，係反正成個大灣區你話有幾遠啦？係咪先？係咯。所以我覺得咧呢樣嘢咧，喂，你嚟廣州揾嘢做啊，番禺揾嘢做啊，我唔覺得機會會少得過呢個珠海好多咯。係啊，而家番禺廣州咁近，有地鐵啊等等啊。係咯。嗱呢個 friend 話嗱。番禺隔離就係你哋按下不表嘅中山，所以你真係就係按下不表。我俾你講啊，你又唔講，唉，真係啊，係咯，咁近。係咯，第七大缺點咁啊，我嘅父母唔係太中意詩，經過3年幾嘅相處啊，種種細節啊，我父母覺得阿詩咧情緒唔穩定，容易偏激，驚阿詩咧傷害我。以上咧就詩嘅優缺點啦，求兩老幫手分析，我到底應唔應該同詩選擇結婚呢？如果唔結婚就準備分手噶啦，咁啊，但係如果結婚咧就應該係今年年底嘅事啦，求大家分析建議，萬分感謝啊！寫完 email 即刻去商城落單咁啊！牛肉丸啦，支持雙低到80歲，心情好亂，寫得都有啲亂，望雙低見諒。呢個 friend 講其實咧講句真㗎啦女主同詩君咧真係唔算太合適，因為一個律師啦，一個係村入邊嘅人啊，即係可能佢哋嘅三觀性格咧差距會有啲大，喺埋一齊咧可能真係要靠阿詩君忍讓多啲啦。如果一定要喺埋一齊嘅話，OK，嗱。坦白講，我唔知道咧，小 Q 啦即係我哋嘅女主啦佢有冇呢個睇緊我哋做直播嘅？咁如果睇緊直播嘅話咧，佢應該都知道咧，滿屏都嗌佢哋兩個分手啊！係啊，滿屏都嗌佢哋分手啊！而且咧就係好多 friend 咧都話我哋小 Q 啦，呢個女主啦，比較作啊，比較作啊，扮嘢作狀咁嘅意思啦，咁啊，其實。某種程度上，我唔知個事實係咪咁樣，但至少咧，從呢封 email 嘅字裏行間裏邊咧，可以咧俾到我哋普通人一個咁樣嘅一個印象咯，係咪？咁但係咧就當然啦，聽親我哋節目嘅 friend 咧都唔會差到去邊嘅，咁啊小 Q 嗱，首先同一個人一齊，你中意呢個人，你就一定要接納佢嘅所有嘢，知唔知啊？其實咧。我哋好多年前喺節目度咧已經講過啦，當然我唔怪你啊小 Q， 因為你聽到我哋6年啫，我哋節目做咗22年噶啦。咁我哋好多年前咧都喺節目度講過咧，其實你真正愛一個人咧，唔係你接受佢嘅優點，而係你去接納佢嘅缺點。每一個人都會有缺點，每一個人都會有缺點，係嘛？阿志友我仲多，係嘛？咁但係問題，如果你想同佢一齊，你必須要睇唔到佢嘅缺點啊！你知唔知啊？佢所有缺點你都係可以喺呢個可接受範圍之內，而唔會因為呢啲事而對佢產生誤會又好，或者對佢產生一種睇法負面嘅睇法。咁所以咧，坦白嚟講，喺呢個 moment， 我覺得你同詩君咧，如果談婚論嫁咧，為時尚早。阿志你點睇啊？喂，即係其實咧喺兩個人相處當中啦，同佢嘅，因為呢封 mail 係阿 Q 寫過嚟啊，即係喺佢主觀角度睇咧，可能真係唔係太啱啊。因為好多嘢咧，佢係接受唔到對方。其實好簡單，一就係一個情緒方面咧，佢覺得容易激動啦。第二咧就話驚婚後咧，佢兩個生活咧，如果對方父母唔資助嘅話，係比較係一定嘅生活困難嘅咁啊。第三就因為異地啦，自己要重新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冇親戚冇朋友，重新再開始自己嘅事業。佢呢一步我邁出有難度。如果樣樣覺得咁難嘅話，咁我覺得真係要真係好慎重考慮。係啊，慎重。至少應該係贊同我講法啦。現階段唔應該講結婚呢件事啦。咁慎重啲。係咯。
嗱，其實咧，我講真嗰句，阿小 Q，恕我直言，我覺得咧，阿思君係一個好好嘅男仔。喂，大佬，你冇理由要求呢個世界上每一個男人，哇，都有好強嘅事業心，一日到黑咧喺公司咁哇，指點江山。喂，嗰啲男人你又話人哋大男人㗎啦，又話佢冇時間陪你啦。係啊，咁我覺得阿思君幾好啊，係咪先？樂天知命係嘛？屋企有23棟樓，我就算2-3棟樓啦屋企有2-3棟樓收租平時中意咧同嗰啲從細玩到大嘅兄弟咁打下機飲下嘢咁樣係咪先？做人好簡單得閒咧又上下呢個 K 歌度唱下歌，唱歌又好聽上全民 K 歌度唱下歌咁樣係嘛？一個好簡單嘅男仔，你要佢變到幾複雜你先中意佢啊？你要佢變到咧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嗰啲老江湖你先中意佢咩？阿妹唔係咁噶，愛情唔係咁噶，呢啲咁嘅男仔我同你講，你前世唔知收咗幾多福，你先可以識到呢咁嘅男仔我同你講係嘛？Hugo係女生而家跑咗去番禺啊？係啊，最少都已經喺華快啦，過緊去啦，過緊橋啦已經。哎呀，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咁好嘅男仔，你真係我唔知道你係嗱，好似你話齋咁嘅對方屋企殷實咁起碼你即係婚後嘅生活一定係無憂㗎啦。係，究竟係咪自己揾翻嚟嘅攤大手板等對方父母拎嘅可能話你覺得開口好難為情，但係呢樣嘢使咩你開口啊？佢個獨生仔你再生個孫，再生個孫女，哇你使咩憂咧？係啊，即係唔好講嗰啲。我首先我想知道小 Q， 你要問自己一個問題。你真係要問自己一個問題，你想以後個婚後嘅生活係點樣？嗱，你首先要諗呢個係非常之富足咁好似我啲朋友咁喺太古匯飲食嗰啲咁咁樣係嗰種嘅生活啦，定係一個好平淡但係好幸福嘅生活咧？其實你都識講啦，佢家境殷實呢兩個字，我覺得咧係成封 email 裏邊你寫得最啱嘅兩個字，係咪先？咁樣嘅家庭係嘛？你唔係話每日要使幾廿萬嘅話，喂大佬 OK 啦，係咪啊？嗱，坦白講，如果我個女佢個男朋友咁樣嘅，我制，我制，即刻同意，我制，係啊，真係㗎，你簡簡單單屋企又簡單。係咪父母感情又好你話如果佢父母之間感情唔好咁樣會唔會即係咩原生家庭嘅傷害嗰啲嗰啲全部都係會唔會發生嘅事都全部排除晒啦，係咪先？又勤勤力力做嘢，係咪先？喂，有咩唔好啊？個樣又應該道理上基本生喺你嘅審美嗰度生你個點上邊。係啊，係嘛所以咧，我覺得嗱呢個咧就係我嘅睇法啦。咁阿志，我相信都係贊成㗎啦。贊成，絕對贊成啦，係咪？呢位 friend 話梁文峰俾女主又嫌佢悶又冇時間陪佢㗎啦，咁樣。梁文峰上咗富豪榜咯，係嘛？係啊。即係意味住我又褪咗一位㗎咯，係嘛？你一開始係喺人哋前面咩？唔係，即係你明白？你講啊！嗱，我褪一位，即係佢，我細估唔到佢喺前，即係至少我前邊又多咗個有名有姓㗎啦。之前嗰啲唔知㗎嘛，雖然好多人10幾個人喺我前邊，係咪先？即係數得到佢啊！係啊！咁而家又多一個啦，有名有姓出嚟，真係慘啦，真係所以咧，我覺得小 Q 你如果真係，即係俾人果然江律師講得啱啊！律師嘅戀愛率同結婚率都好低，佢講自己係嘛？有冇大普遍性啊？江律師以偏概全，咁就係咯。真係啦。咁當然啦。咁都有 friend 話，可能咧我哋女主嘅家庭條件好好，所以咧有啲睇唔起人哋咁樣。呢個但係咩入邊又冇講嘅咁喂我好係嘛？我揾到錢唔通周圍講咩？係咪先？係嘛？都有呢種可能性，會唔會咧？係咁，如果真係兩邊嘅家庭咧，個本身嗰個經濟實力咧太懸殊嘅話咧，我覺得你可能都要認真考慮下，係咪同阿思君啦？係
係啊，呢位 friend 話關注一些事一些情，你會幸福嘅。唔好關注江老師，關注江老師你會幸福嘅。冇錯，關注一些事一些情，你哋會更幸福。江老師今晚上嚟發封，聽朝收到江律師嘅律師函真係。之前有邊個律師話咩叫律師函啊？我寫俾你嘅咪叫律師函咯。真係好嘢喎，又啱嘅。係啊，呢位 friend 係咯，喺村度有分紅有租收，仲有小區房啊，而且係買晒樓啦，存款啊，又有份工，喂，好優秀。我都話啦，我個女如果係男朋友咁樣，我制嘅。係啦，咁啊，可能我標準唔夠高啦，咁啊OK，咁啊，今晚嘅直播咧就差唔多咯噃，咁啊，咁咧就下個禮拜一。係下個禮拜一晚咁啊，都有我哋嘅直播嘅。咁但係咧，下個禮拜二咧就會有大事發生噶啦。係啊，好咁啊，決戰呢個咩之巔啊？天德之巔。好，拜拜，拜拜。像國防備戰，朝早去到夜晚，在愛情路裏偷生要最耀眼，為你存活過，推出指南，我已經在世間個個頌讚。苦心扮廚藝專家，影相角度全優雅，下定決心全進化，全程有我，仍叫你驚訝。記住求個心安，記住談吐衣裝，讚頌隨便講，要善意撒謊。記住常懷開朗，記住常學湯問暖去寒，情深一吻偶然端莊。晚安，靜靜去講，還要把你一再望。寒流日子我成暖身溫床，求全是有法平衡苦覺，愛情長路的答案。像我清白，日夜放閃完美化，求活意志，微細裏雕花。記住求個心安，記住談吐衣裝，讚頌隨便講，要善意撒謊。記住常懷開朗，記住常學湯問暖去寒，情深一吻偶然端莊。晚安，靜靜去講，還要把你一再望。寒流日子我成暖身溫床，求全是有法平衡苦覺，愛情長路的答案。愛情求個心安，愛情求個擔當，讚頌隨便講，切忌太官腔，庇護長期開放，片段如戲飛，好好收藏，情深一吻偶然蒼狂，盼望為你建構樂園不放浪，對着你打開祝福錦囊，變做你心海一線亮光，每步尋覓中細看。